見你而家成日去蒲咯，係嘛？我係俾人邀請佢嘅，係啊，絕對唔係我本人想去。唔係都 OK。有冇啲咩新嘅靈感？你呢半年就追求下 Maggie， 有冇咩得着或者心路歷程？贏咗。心態上有咩轉變？心態好老實講，你係要接受他人批評啊，然後去改進自己。係啦，咁大家都有目共睹啦，一步一步由零開始咁嘛，改進到今時今日。的確係相對嚟講係贏咗嘅，係啦。無論係皮膚管理定係少少嘅身材管理，係啦，係瘦一啲嘅頭髮啊，少少嘅服裝，過程都係充滿困難嘅，個心情要放鬆，坦平。即係要好 relax 去處理呢個旅程啦嚇。呢個旅程最重要嘅地方係做到自己想做嘅事情，要裝備好自己去識下一個啦，誠心真誠去做人，係嘛，有收穫嘅嚇。